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上年年尾嘅時候咧，恩采出咗一個全新嘅 product 叫做全固髮型膠美甲貼。咁佢嘅宣傳咧就講話佢哋嗰個原材料咧係同要照燈嘅半固髮 gel 咧係一樣，用甲油 gel 嚟做。但係因為工序升級咗咧，呢一隻 product 貼上咗之後咧就唔需要再照燈噶啦。聽落係咪超級吸引咧？佢又有 gel 嘅光澤度，但係又唔需要再照燈，唔驚曬黑隻手。咁所以我就二話不說買翻嚟試啦。因為個 product 比較新嘅關係咧，而家有嘅設計款都唔係好多嘅。我記憶中佢好似都係得10零個唔同嘅款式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哋都係用一啲咁樣純色啊，或者一啲全隻閃片嘅 design 嚟嘅。亦都有1兩個款咧係多少少花紋咁樣啦。咁所以都期待佢之後出多啲唔同嘅設計款式，可以有多啲嘅變化。先講講佢嘅優點先啦。第一咧就係佢嗰個包裝設計真係好貼心嘅。咁我當時只係買1張翻嚟試啦。佢寄嚟咧就係咁樣一個紙盒，入邊咧再裝住一個遮光盒，等你個甲貼喺未用晒之前咧就保存得好啲。打開入邊就係一張20貼嘅甲貼啦。需要用到嘅工具就包括酒精棉、拖條同埋小木棒，咁都一應俱全㗎啦。咁另外咧最重要就係佢嗰個 product 嘅使用情況。嗰個甲貼咧貼上手真係如佢所講，光澤感啊嗰啲非常之好嘅。大家可以見下呢一張係搣走咗嗰個保護貼之後咧，嗰個光澤度咧係同佢底呢塊膠真係幾乎一樣，係非常之靚。我用咗差不多20日，佢嗰個光澤感咧係幾乎冇乜點磨蝕到嘅。咁所以都真係做到佢所講嗰隻，你可以咩陶瓷光澤閃耀20日咁樣。咁即係嗰個光澤感係真係非常之好啦。與此同時咧，佢嗰個使用方式都非常之簡單嘅。佢呢一隻甲貼咧，雖然係比普通嘅嗰啲指甲油整嗰隻甲貼係稍微厚身少少，但係都唔會話好硬嗰啲。咁所以貼咗上指甲之後咧，其實只需要輕輕嘅按壓就可以噶啦。咁不過有少少嘅一啲技巧嘅。咁我喺片尾都會做一次示範俾大家睇嗰個小技巧喺邊。因為佢係軟身嘅甲貼，嗰啲左右都可以稍微修剪一下。咁所以20張嚟講咧，一般大細手嘅女仔去貼2次咧，嗰個問題都不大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就真係揼揼含20貼啦。如果你想做一啲即係你心目中最漂亮最完美嘅搭配，即係例如呢隻要粉紅色，呢隻要閃嘅話咧，就未必做到啦。另一樣嘢咧就係佢嗰個味道啊！我一開嘅時候，即係搣開呢一個膠袋啦，其實已經聞到好大陣，我覺得有少少似天拿水味嘅。個甲貼而家我都開咗個零月，雖然我係即係將佢入翻落去擺落個盒度啦，擺埋個鼻度都隱約聞到少少。咁我上次貼咗上手之後咧，嗰陣味約莫都要1兩日之後先至散嘅。咁如果係對氣味敏感嘅人咧，就真係可以 skip 咗呢個 product。另一樣嘢咧就係貼咗上去之後咧，頭嗰1兩日咧，佢會有少少回縮嘅情況啊。即係你貼嗰下整到佢好靚，啱啱指尖呢度凸凸冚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嗰個甲貼慢慢有輕微縮翻少少入去嘅。咁所以咧，指尖嗰個位置咧就有少少留白趌咗出嚟啦。問題唔算好嚴重，仔細望就會望到咯。咁而又轉色呢一隻咧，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已經幫你貼好咗上去咧，咁所以你唔需要即係自己又知嗰啲咩黏轉膠啊嗰啲，佢都黐得幾實嘅。即係我嗰次20日，其實基本上呢個轉色係完全唔會甩唔會移位嘅。佢嘅唔好處就係佢已經 fix 咗係呢一隻即係紅色手指公咁呢一隻啦，咁你唔可以再自己去 adjust 話你想喐佢邊一隻手指，呢個係其一啦。因為始終佢呢啲都係人手點上去啦，咁唔會話好正宗好靚。你貼咗上去咧，有機會嗰個轉色未必係你想要即係正中間啊個位咯。另一樣嘢咧，有轉色呢幾隻係會比較難貼㗎，因為有嚿嘢趌起咗咧，你好難按壓住佢嘛。你唔同平時自己整 gel 咧，你係整好咗個底色先至黐上去，其實會更加容易勾到頭髮。咁我嗰陣時用咧，約莫係1個星期，即係7至8日度咧，就開始有少少出現勾頭髮嘅情況。第10日就有一隻甲貼係甩咗嘅。咁而到最後亦都係大家會比較關心嘅事情咧，就係佢卸嘅時候方唔方便。咁其實去到第3個星期咧，已經開始即係有一啲邊係翹起啊，滴少少嘅卸甲水落去，慢慢搣起咧，其實佢都好容易卸嘅。咁佢嗰個圍膠，即係話卸完之後指甲上面黏黏地嘅情況咧係有，不過好輕微。咁我稍微用少少卸甲水抹一抹咧，我啲指甲已經乾淨翻啦。卸除方面，我覺得佢都 OK 啊，即係算幾唔錯嘅。咁不過如果我唔係為咗測試嘅話，我真係唔會黐足20日咯，因為佢都開始翹邊啦。我覺得其實佢用到2個星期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所以綜合嚟講咧，
佢呢個 product 咧個性價比真係非常高，始終人民幣30幾蚊用到2次，即係除翻開10零20零蚊一次。咁佢有呢一個咁靚嘅光澤度，同埋佢個使用方法都非常簡易嘅情況下咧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超班嘅，比我想象中更加好。咁但係你話佢係咪可以完全取代到嗰啲要照燈嘅凝膠甲貼咧？我覺得係未至於嘅。咁以我最中意嗰個 Ora 去同佢比較嘅話咧，第一人哋嗰個設計款式多好多，即係 style 啊嗰啲都有好多唔同選擇。咁暫時佢哋都係未追到啦。咁另一樣咧就係人哋唔會有回縮啊，同埋嗰個光澤感咧都係 Ora 略勝一籌嘅。咁但係佢最大嘅優點就係佢唔使照燈又 keep 到光澤度呢一點咧，佢真係完全做到佢標榜嘅呢樣嘢。咁所以我會覺得呢個 product 係有佢好大嘅優勢啦。推唔推薦大家呢？我係都幾推薦大家去試，都好期待佢之後多啲嘅款式，即係除咗純色之外，有更加多唔同嘅選擇咯。呢條片我特登想早少少出到咧，希望大家可以喺618佢有多少少嘅折扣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用一個更加優惠嘅價錢去試下呢一個 product 啦。咁要黐呢一個全固化凝膠甲貼咧，你需要嘅道具就固之然有甲貼本身啦，我呢個係死皮剪啦，或者你用普通嘅指甲鉗都 OK 嘅。咁然後小木棒同埋呢個搓條咧都係佢有附送嘅。先要用呢個酒精棉抹一抹甲面，抹走上面嘅一啲灰塵啊油脂。咁呢個貼任何甲貼都需要噶啦。咁我示範咧就一貫地用翻呢個無名指啦。揀甲貼嘅方式咧都係同平時完全一樣嘅啫。其實望下左右兩邊要有一個0.5mm 至到1mm距離嘅。個 OK 咧就搣走面呢層保護膜啦。佢都好貼心嘅，佢嗰個保護膜係一隻手指一塊，咁就唔影響到你後面嗰啲未用到嘅甲貼啦。咁就由嗰個指頭搣起佢啦。對準咗你嘅指緣部分貼上去，因為佢呢個有少少厚身嘅關係咧，佢會比起普通嘅嗰啲指甲油嘅甲貼更加容易控制。望下左右平唔平均啦，然後就開始由中間向上按壓。咁呢啲 step 我會即係盡快過，因為其實同貼普通嘅甲貼係完全一樣嘅啫。呢啲冇鑽飾嘅甲貼咧，其實普通就咁按壓就 OK 嘅啦。但係如果好似呢一隻有一啲鑽飾嘅話咧，你就需要用到呢個小木棒，即係攝喺嗰個側邊嗰啲位咁樣去撳一撳嗰個指緣咯。指尖攞出嚟嘅部分咧，就用一個指甲鉗啦，或者好似我咁用死皮剪剪咗佢。咁最後就梗係要打磨啦。之前一路成日提住話有小技巧咧，就係呢個 step 啦。咁因為佢會回縮啊嘛，為咗減少佢回縮嘅時候突出嗰個指尖留白嘅地方咧，今次我哋就唔係咁樣90度磨佢啦，而係有少少斜斜地，唔需要完全45度咁斜嘅，少少就 OK 噶啦。咁就對住個指尖咁樣打磨，等佢有少少 buffer 位咧，回縮嘅時候都冇咁醜樣。但係因為有少少buffer啊嘛，咁所以啱啱貼好嘅時候咧，係會有少少機會輕微勾到啲毛啊、黏塵嗰啲嘅。咁所以貼呢隻甲貼咧，就比起平時嘅隔油膜更加要小心。真係啱啱貼好嗰1-2個鐘咧，盡量唔好即係咁手多去做其他嘢啊、濕水啊咁啦。咁我頭先就 off cam 貼埋其餘嗰啲手指，咁就俾大家望下佢嗰個光澤度就真係好好啦。我最 impressed 就係佢呢個光澤度係真係 keep 到好耐嘅。咁不過即係特別想俾大家望下就係食指呢一隻，見到咧會有我頭先講嗰個情況，嗰個鑽飾唔係跟住我隻手指型去度身訂做噶嘛。咁所以佢而家呢一個鑽飾貼咗上我手指度之後咧，係有少少歪嘅，尤其咁樣垂直望就見到啦，成粒係歪咗。所以如果我之後會再買佢呢個 product，就應該唔會買呢啲有鑽飾嘅花款啦。以上就係今日想講嘅呢個因彩全固化凝膠美甲貼嘅一個感想，希望俾到啲參考意見大家啦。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咁咧記錄下呢個就係我戴咗呢個因彩全固化，今日係第10日，我想俾大家睇下咧佢嗰個持久度。閃亮呢兩隻咧就望落更加保持得好啦，咁同埋深色、棗紅色呢兩隻咧，其實個光澤度都 keep 到8-9成度嘅。因為我呢個星期都經歷咗2次嘅拆包裹，咁佢哋比起正常嚟講受咗多少少嘅摧殘啦，咁但係佢嗰個光澤度都 keep 到8-9成，都算好唔錯噶啦。咁係中指淺粉紅呢一隻咧，光澤係特別差咗少少嘅，唔知係咪淺色佢甩嗰個光澤嘅時候就會明顯啲，咁望落去咧就會相對比較啞色。咁就以上係用咗10日嘅一個情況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咁我今晚就會換咗佢噶啦。